嗱，如果大家眼利嘅話咧，應該留意到 Watchdrobe 嘅 channel 咧，終於有一個中文名啦，就係叫做兩個字playful。咁而點解叫做呢個名呢？之後希望有機會再慢慢介紹翻啦。嗱，總之先同大家打聲招呼先，之後可能都要改口咁呢，就係話你依家收睇嘅係playful呢個 channel 啦。咁今集呢一個新嘅嘗試啦，同可能算係呢個牌子最忠實嘅香港粉絲 Eagle Wong 進行咗一個半訪問半交流嘅形式啦。咁同大家深入了解一個嚟自英國嘅新晉 Microbrand， 但係個名氣呢絕對唔簡單嘅。只要你了解佢哋越多呢，就可以用鐘錶界嘅國產007一樣咁搞笑啊！只係創立咗短短嘅4年半左右啦，已經極多話題之作啊，亦已經得到咗大牌子 Mosa 嘅垂青啦，做咗個合作啦。另外，立 back 亦都一樣有為到呢個 Studio Underd0g 進行咗藝術嘅創作添。嗱，拍攝嘅期間呢，竟然仲遇到 Watchdrobe 嘅呢個粉絲添。而呢位男士呢，佢就叫做 Eagle Wong， 佢本身都係一個手錶嘅愛好者啦、收藏家啦。咁但係佢今日嘅分享呢，非常之獨特，並非係嗰啲極度名貴嘅，而係 Studio Underd0g 嘅，都算係一個玩味十足嘅牌子。我本身呢，其實都識下 Eagle 嘅，佢亦都受到咗時光寶盒嘅 Able 啦訪問過一次嘅。有興趣其實都可以去睇翻佢哋嘅片啦。嗱，直到阿 Eagle 最近佢都 message 咗我啦，就係話新買咗2隻。都到咗貨喎，不如做一個開箱啦。我諗起初佢嘅意思呢，就係想借我拍嘅，不過就提議翻，喂，不如出嚟一齊交流一下啦。咁我又可以介紹下佢啦。咁所以我哋呢，就相約咗喺旺角嘅 The Watchdrobe 呢度啦。嗱，首先非常鳴謝佢哋啦，借出呢個地方等我哋坐得舒適又拍得出色咁啦。大家如果經過旺角呢，都可以上嚟睇睇噶。咁拍攝嗰日呢，其實就星期日嚟噶啦。咁啊人流其實就非常之多，客源呢都非常之廣闊。以前呢就偏向於文青，但係依家呢咩年齡層都有，恭喜恭喜！好，咁啊，講翻今日嘅開箱先。除咗佢開箱嘅2隻呢，其實另外佢都帶咗6隻嚟嘅，即係今日呢，我哋可以睇到8隻啦。咁我哋就傾偈嘅過程都更加知道佢呢，其實就唔止呢8隻添啊，只係佢咁啱佢個背囊嘅空間有限，攞唔到咁多隻啫。所以咧，經過咗一番努力嘅開箱之後呢，咁呢2隻呢就係最新嘅牛油果嘅款式，咁而另一隻呢，就係牛油果做嘅醬啦。咁而呢2隻呢，又係話題之作嘅喎，你可能會問呢：「喂，點解又話題之作呢？到底發生咗咩事呢？點解呢？」大概就係呢，事源喺2024年呢，有一個應該係中國嘅牌子啦，算係抄襲咗佢哋之前嘅隻西瓜錶。嗱，擺明就係抄㗎啦。咁但係呢個牌子呢，同時都出咗一隻 Avocado牛油果嘅版本。嗱，百厭嘅 Studio Underd0g 咧，一方面咧其實就都幾開心嘅，有人去抄襲佢哋啦。但係另一邊廂咧，佢又諗到個搞笑嘅 idea 啦，就係話不如反抄翻佢哋 Avocado 嘅呢個 idea 啦。正如 website 所講咧，就係 We ask our community if they would like to see us homemade to homemade。嗱，我啲英文咧唔係 native 啊，大家唔好 comment 啊，又話講得唔正定點啦。嗱，果然咧就好識玩 social media 啦，咁佢哋就發起咗投票啦，點知最後呢，就真係一半一半咁呢，最後呢，2隻都出晒啦。當然呢，最後又係被標迷秒殺咗啦，包括我哋香港嘅代表 Eagle 啦。手動上鏈嘅一個計時機芯呢，係海鷗 ST1901嘅一個機芯嘅，定價其實就550嘅英鎊啦，折合價大約為翻10算到啦，5500蚊港幣啦。咁其實呢個價呢，係絕對係良心之價嚟嘅。點解呢？因為其實海鷗錶呢，自己都有用呢個機芯嘅，其實都差唔多價錢。你諗下海鷗錶用翻呢個機芯都差唔多價錢，但係呢一隻呢，係英國組裝嘅，英國嘅 QC， 加上正面嗰個錶盤嘅做工呢，絕對唔似呢個5000零蚊嘅水平添㗎。咁之後嘅呢一對咧 Pizza 嘅錶盤又係極度玩嘢嘅，而呢2隻更加係依家都有炒價添。因為佢出嘅時候呢，真係唔係一般人都可以買得到，因為佢係同澳洲呢個手錶嘅媒體啦 Time and Tide 嘅合作推出嘅。相信手錶界嚟講都好少見到 Pizza 作為一個靈感嘅設計啦，玩味十足。當中呢個夜光呢，更加一樣係非常之好玩，亦都係呢個牌子呢好中意玩好多
細節嘅。而知點解炒得起呢？又點解呢？皆因呢個購買嘅方法呢，只係得一個嘅啫，就係出席嗰個呢指定嘅 event 呢，先至有資格去購買，非常之 exclusive。真真正正呢，唔係話你有錢就可以一手買到噶啦。咁當然你話之後二手用日價去買，用另一個價去買就另計啦。咁啊 Eagle 呢，自己其實都係用呢兩隻呢，其實都係炒價入手嘅。不過都唔緊要啦，最緊要買到心頭好。呢兩隻都集齊咗呢，真係不得之了啊！嗱，但係 Pizza 呢，值得留意嘅就係呢，佢仲係 Generation 1第一代嘅。其實依家已經出到Gen 3第三代噶啦。主要其實就個錶個厚度減薄咗啦，另外個機芯亦都做咗一啲黑色嘅處理啦，令到個層次感呢更加之強烈嘅。再之後嘅呢一隻 Goofy Panda， 一個黑銀色嘅配色。我叫佢都係黑白色啦，接近。咁啊玩嘢嘅地方呢，就係指針嘅頂部呢，有一個青綠色嘅 touch， 寓意住竹葉嘅熊貓最中意食嘅食物，細節度呢十足噶啦，幾好玩。你話唉，呢個配色呢，實在太過邪惡，好打動到我嘅心靈。加上有一個手上鏈冇日期，完全中晒我嘅口味啊！如果大家睇我嘅 channel 都知道，最魔鬼嘅地方就係呢，竟然連阿 Eagle 呢都深知道我係好中意黑白色嘅，拍攝嘅過程呢都不斷咁引我，喂，黑白色啊，啱你口味啊！咁其實係真係好過電嘅，但係奈何真係要忍下手啦。所以我成日都話呢，幾千蚊嘅價位呢啲呢先至係最毒啊！你買嘅時候唔肉痛呢，買下呢，其實往往呢就會買咗好多隻噶啦。熊貓完之後呢，就再嚟一隻02 Series 嘅。咁啊，基本嘅一個三針款啦，呢一個係 Full Moon 啦，全夜光嘅。咁係 Eagle 專程為呢一次拍攝嘅一個構思。咁你會留意到呢，其實就每一款錶都係一對一對作為一個組合嘅，非常之有心思啦。咁而呢一隻都因為都算係黑白嘅配色啦，所以又係想讀哦。嗱，好彩定力夠啫。嗱，呢一隻呢，其實就更加係一個中東面添，就更加之特別。個錶盤呢，其實係一塊1mm 厚嘅藍寶石嘅，咁所以令到呢個錶盤呢有一個浮起嘅一個效果啦，一個 effect 啦。最底嘅話呢，係一個7層夜光嘅物料 Super Luminova 嘅，好靚嘅一個藍光啦。嗱，牌子呢嘅呢個機芯呢，亦都係第一次用上咗 SW210啦，所以個價錢上亦都會貴少少啦，大約800英鎊嘅定價啦。不過呢，佢亦都會送多一條意大利做嘅錶帶咧，所以我覺得價錢上都尚算合理啦。嗱，雖然呢就有啲可惜未做到透底，但起碼呢都係一個好精美、幾靚嘅一個水母 engraving， 誠意分到十足啊，好過某啲牌子滑潺潺咁乜都冇啊。喂，咁啊水母完啊，再嚟一個三文魚啦。嗱，我心諗啊，又出咩招數呢？三文魚嘅錶盤基本上好多牌子都出過晒啦，不過99% 咧都係好簡單嘅三文魚嘅顏色嘅錶盤。Studio Underd0g 又有咩花臣去玩呢？嗱，三文魚皮啊，吹脹咁又俾佢諗得到，佩服啊！反而咁樣咧又跑出咗嚟。介紹呢隻錶之前呢，又講下 Eagle 師兄嘅用心良苦先。本身呢，其實佢係擁有另一隻三文魚嘅，而呢一隻呢，其實就係問咗時光寶盒嘅 Able 所借嘅。咁啊，首先喺呢度多謝 Able 借出佢嘅手錶先啦，成就咗呢一次又係其中一對錶嘅呢個組合，呢個諗法。三文魚呢款呢，其實就03 Series 嘅。正面睇嘅話呢，其實就都幾似其他嘅系列，但主要就因應翻之前同 Moza 合作嘅 Passion Fruit 啦、熱情果啦，我估計就係用國產機芯，好似就唔係幾好咁，所以呢，佢亦都借呢個機會呢 upgrade 咗瑞士嘅 Sellita SW510 手動單按計時嘅機芯，自此呢，就多咗一個系列用咗呢個 SW510 嘅機芯啦，價錢當然就係貴多少少啦，去到1700英鎊嘅，折合翻港幣18000蚊左右啦。咁而另一隻呢，點解個錶盤乜嘢都冇嘅呢？咁其實又係當時致敬 Moza 合作嘅時候呢 Studio Underd0g 嘅設計呢，又係乜嘢字眼都冇嘅，襯翻 Moza 最經典嘅呢個簡約嘅錶盤。不過今次呢，就係三文魚嘅顏色，
一樣乜都冇㗎，所以係非常之獨特，亦都因為咁呢係一隻特別版嚟嘅。咁佢就唔係限量嘅，又唔係限產，就限時嘅啫。咁根據 EGO 表示呢，只要你消費過呢，即係買過錶啦，同埋 subscribe 過嘅朋友仔呢，先至會收到呢個咁 exclusive 嘅 email 啦，更加係有密碼去加密咗添。更加誇張就係呢，你一定要喺指定嘅嗰1個鐘去購買，錯過咗呢，你就買唔到噶啦，你就會出現 sold out 嘅呢個字。所以我諗嗰個產量呢，應該都唔會太多嘅啫。好啦，講下今日嘅8隻都睇過晒啦，你又中意邊一隻呢？頭先都提過 EGO 其實就唔止呢8隻嘅。至於有咩驅使到 EGO 買咁多隻呢？咁當然本身你要好中意呢個牌子啦，所以而且好單純以性價比嚟計呢，佢哋最經典嘅計時款呢，其實基本上都係550英鎊啦，大約5500零蚊咁啦。雖然都係海鷗機芯，但係正面嘅標盤嘅做工呢，嗰份細緻呢，EGO 亦都好坦白咁講呢，比佢貴嘅錶呢大有人在，但係呢，比佢貴嘅錶呢，一樣可以喺標盤嗰度呢揾到一啲瑕疵。但相反呢一隻呢，5000零蚊嘅錶呢，你用放大鏡去睇呢，標盤上竟然好難揾到任何嘅瑕疵，所以都好有驚喜喎，幾千蚊嚟講。咁當然你話海鷗機芯嗰個做工就另計啦，始終嗰個就唔喺佢哋嘅 QC 範圍內，可以俾佢哋 QC 到嘅地方呢，已經做到極致噶啦，冇投訴。亦都因為咁，所以 EGO 買咗咁多隻咯。相信我諗佢都應該算係港澳地區最大客嘅一個噶啦。好啦，再次多謝 EGO 嘅分享，特別再一次鳴謝對 Watchdrobe 借出呢個地方。拍攝嘅期間呢，更加有顧客一齊交流。咁我就問下呢位顧客啦，有冇訂閱我哋 Watchdrobe 呢？原來佢都係粉絲嚟嘅。咁啊，多謝呢位師兄嘅支持。而咁啱 Watchdrobe 呢度呢，亦都有一個牌子，算係致敬咗 Studio Underd0g 嘅呢個錶盤嘅感覺啦。呢個就係嚟自丹麥嘅 About Vintage。咁啱呢，佢哋有2隻類似嘅，咁所以我都想借個機會俾錶迷睇一睇啊！嗱，望上去呢似一隻 chronograph， 但係其實唔係嘅，主要都係月日星期嘅呢個功能啦。嗱，有興趣了解呢個牌子呢，亦都可以上嚟 Watchdrobe 呢度參觀啦。反正佢個旺角呢個位置呢，實在太過方便啦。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如果有各路嘅錶友自問你嘅收藏都好獨特，又想俾更加多人知道呢，不妨都聯絡我哋 Watchdrobe 錶科啊，交流一下。如果值得介紹嘅，我哋都會盡量安排拍攝嘅。嗱，記得訂閱啦，同埋 like 咗呢條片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